OK，歡迎弟兄姊妹啊！好啦，後邊嗰啲弟兄姊妹請你入嚟啦，我哋預備嚟到敬拜上帝。我哋咧開始有一啲年青人咧，就會慢慢係離開返香港或者去其他地方噶啦，都求主保守佢哋嚇。好，我哋都歡迎喺我哋當中嘅每一位弟兄姊妹啦。有冇人咧呢個 Christmas 諗住遠行㗎？或者 Christmas 之前會去一去其他地方㗎？有冇啊？有 OK，你去好短啫，幾日啫OK，好，我哋都祝福大家嚇。OK，有冇人生日啊？呢個禮拜有冇人結婚週年啊？好，咁我哋都歡迎弟兄姊妹，我哋睇睇家事分享先好嘛？咁啊，主日學照舊啦，聽日係第5堂，咁就浸禮班同樣係會繼續嘅好，都祝福大家。下一章就教育部咧會喺11月23號咧就係改選因為有2位嘅職員咧要退任，咁就要另外選多2位，咁都為呢樣嘢祈禱啦如果門口你頭先入嚟嘅時候未攞到啲掛歷咧，咁你可以一陣間完咗嘅時候Cherry 就喺嗰度啦，Cindy 都喺嗰度啦，咁咧就你可以咧登記每個 family 有一個嘅咁弟兄姊妹可以攞。如果返香港嗰啲青年人都可以攞過嘅咁咧就教會會一連串有一啲嘅唔同嘅模擬嘅崇拜嘅安排，咁經過幾個嘅諮詢啦，好多同弟兄姊妹一啲嘅了解啦、分享啦咁咧就12月、1月咧就我哋會有喺1月份咧有2個呢啲模擬崇拜嘅安排，咁但係咧喺12月聖誕崇拜啦、28號嗰個 weekend 啦，咁我哋都有2個嘅combine 聯合嘅崇拜嘅。聖誕就係25號10點半咁最拉尾嗰個禮拜咧，咁我哋27號咧都唔會有崇拜呢個時候，咁就會喺星期日10點半OK。咁1月25號都有個嘅聯合崇拜，因為聯合崇拜之後咧就係貴會咁所以嗱請大家留意。咁呢個咧我哋都會放上教會嘅 Facebook 嘅咁呢啲係暫定即係星期六咧其實都傾緊到底英崇嗰個嘅喺禮拜6嘅安排會點樣咁呢個咧就有待去再決定。咁但係咧就1月4號啦，同埋1月11號咧，英崇就嘗試咧會喺星期日朝就有2個所謂 back to back 嘅一啲嘅安排。咁1月4號咧就係由9點半至到9點45分至到11點15分就係中文崇拜，跟住30分鐘之後咧就係英崇11點45分至到1點15分，大致係咁啦。點解唔係一定好 exact 嘅？不過咧就大約我哋嘅崇拜都係個半鐘咯OK。咁所以咧請大家留意咁我都一路由而家都會報告噶啦咁如果大家係咯影下相係我寫錯咗英崇嗰個應該係9點45分因為我會改翻OK。咁係咯，請大家留意多多祈禱。好，咁Dennis 咧就會分享下咧佢Vanuatu 嘅短宣嘅一啲嘅經歷。Hello， 弟兄姊妹平安。好，咁今日咧我就分享下9月份嗰陣時我去亞努亞圖嗰個短宣啦。咁首先咧，我好感謝主啦，佢俾我有機會可以服侍佢，可以去再一次去亞努短宣嗰度啦。咁同埋我就好多謝弟兄姊妹啦，特別係婦女，因為佢哋嗰陣時親手咧幫我哋做咗一啲環保嘅衛生巾啦，同埋嗰啲筆袋又俾我攞過去啦。咁同埋多謝你，小禮物啦，同埋金錢上嘅支持咧，我哋全部攞咗去咧幫助當地嘅人嘅。
咁同之前都一樣，即係我哋就係透過做一啲醫療啊，同埋一啲兒童嘅事工咧，嚟到將神嘅愛嚟到帶俾當地嘅居民嘅。咁其實喺嗰度咧，其實我哋做得最多嘅咧就係禱告，係啊，因為我哋每一個人見到當時每一個無論係病人啦，或者係傾偈嘅人碰面都好啦，我哋都會同我哋一齊禱告嘅，因為我哋相信就係一切嘅醫療都係由神而嚟嘅。咁同埋而其次做得多嘅咧，就係同當地嘅人傾偈啦。咁我哋就關心佢哋生活上面嘅生命啦，係咪？特別就係我哋希望就係將佢哋帶翻去主嘅身邊，因為其實喺當地咧，雖然佢哋話自己全部都係基督徒，但係其實好多人咧，佢哋都冇翻教會，亦都冇祈禱嘅，即係要完全即係話自己基督徒咁解嘅啫。咁所以咧，我好感謝主，就係當我同佢哋傾偈祈禱嗰陣時，我都帶咗有幾位弟兄姊妹咧，都願意真係同神立志，再一次翻返去神嘅身邊。咁咧，今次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就一跳就跳到最尾嗰一天嚇，係啦。咁呢日咧對我嚟講好特別。咁我哋呢條村咧，我哋第一次去嘅。呢條村係非常之遠嘅喎，咁我哋坐車咧都要坐成3至4小時車過去嘅。咁嗰個車程咧係非常之顛簸嘅，成條路都係窿嚟嘅，即係我唔係誇張，即係冇一忽係好㗎，條路全部都係窿嚟㗎。咁我好感謝主啦，佢俾我坐喺車裏邊嚇，但係坐嗰陣時咧，都個頭係咁撞到個車頂㗎，你已經就會係真係好崎嶇、好辛苦。咁我哋終於去到啦。咁我去到嗰陣時咧，第一個人同我傾偈一個咧，就係當地嗰條村嗰個村長啦。咁佢就問我哋一樣嘢，佢就話：你哋會嚟幾多日啊？咁跟住我同佢講，就係今日㗎咋，一日㗎咋。咁跟住佢就好失望咁嘅樣喎。點解會咁樣嘅咧？因為其實咧，佢哋係等咗我哋去好耐㗎啦。其實咧，我哋揸車咧，經已係去到嗰條路嘅末端㗎啦。我哋條路已經去唔到第二地方㗎啦。咁但係其實咧，喺條路末端之後咧，嗰個山頭上高都係村嘅。咁嗰啲村咧就冇路嚟㗎，佢哋全部都係靠行路或者係坐船仔咁嚟我哋嗰邊嘅。咁所以當我哋去之前咧，其實當地嘅村嗰啲嗰個族長啦，經已係同咗附近嗰啲人講咧，我哋有要過嚟探訪我哋，嚟幫我哋做醫療嘅，所以我哋就好期待嚟緊㗎啦。所以有啲人咧係甚至乎嗰朝早咧，經已係預備行緊過嚟，要行2-3個小時嚟見我哋。咁所以聽到話，如果嚟一天嘅話咧，基本上係冇可能見晒咁多人嘅，所以佢有啲失望，係啊。咁我同當地嗰個護士傾偈啦。嗱，咁嗰個護士咧就好重要，因為點解咧？喺成個山頭咧係冇醫生，一定冇牙醫㗎啦。咁呢個護士就係成個山頭嗰啲人嘅。咁我就問呢個護士咁話：咁如果啲人真係譬如好嚴重嘅病，或者佢牙好痛，咁你幫唔到佢，咁點算好咧？咁佢就話：咁就唯有要坐車，即係坐嗰個幾小時好多窿嗰條路啊車出邊，然之後去醫院度睇㗎啦咁。咁對我嚟講，咁出去睇冇問題啊，係咪先？但係問題就係佢哋係冇錢㗎，因為我哋唔好忘記就係喺佢條村咁遠嗰啲住嗰啲人咧，佢哋全部都係靠自給自足嘅，即係佢哋種嘢俾自己食，養雞俾自己食，佢哋係冇錢㗎就會。所以如果真係咁嘅情況嗰陣時咧，唯有就係攞啲糧食、攞啲雞咁拎出去市區度賣，咁先至有錢。佢哋喺醫院睇病嗰陣時睇牙咧都要俾錢嘅，咁所以其實嗰個情況係好困難。係啊，咁同埋咧喺嗰度咧，我見咗好多人啦。咁我發現就係，譬如我見10個人都好啦，嗰10個人裏邊咧，都冇一個人會刷牙㗎喺度，個個都唔刷牙嘅，啲牙全部都爛得好緊要。咁所以係咯，嗰度其實有好多嘢，我哋仲需要幫佢哋。咁太多人啦，即係我哋未去到嗰陣時咧，我已經見到嗰個艇即係坐滿晒人喺度嚟。咁所以其實當我哋到咗差唔多11點鐘5嗰陣時咧，我哋要 cut off 啦，我哋就話唔可以再接新症啦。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就冇可能離開嗰度噶啦。其實我哋剛已經做到成下晝5點鐘，跟住翻到去 motel 嗰度咧，成夜晚8、9點，我哋已經好夜噶啦，已經係。咁但係神就喺嗰度咧，佢就開我個眼界，佢俾我見到原來呢度真係好有需要。跟住神就問我 Dennis， 你願唔願意再翻嚟呢度服侍我咧？咁我同神講我願意。我好感謝主，佢俾我即係喺呢度經歷到佢，亦都俾呢個 challenge 我。好，咁同埋第二件事就係啦，咁喺其中有一日，當我喺一個即係包經歷侍奉嗰陣時啦，咁咧神好奇妙嚇，咁咧我當日咧就遇到咧一班宣教隊喎，
咁嗰個宣教隊邊度嚟嘅咧？就係亞魯亞圖其他島，佢就係坐船嚟我哋嗰個島咧嚟到做傳福音嘅工作。咁我團隊裏邊咧有牧師啦，有一啲執事啦咁樣啦。咁啊佢哋就嚟我哋度想見我哋牙醫整牙。咁我嗰個牧師剝咗隻牙啦。咁跟住我就見嚟我弟兄，咁同佢傾開偈啦。你哋估下佢咩名？呢個弟兄呢個名咧竟然叫 Cham 喎，即係同我姓一樣名嘅喎，就會係。咁我覺得嚇又會咁樣嘅咁。咁大家估下咧，佢喺教會度做咩職份嘅？佢竟然係唔係？佢竟然係傳道部嘅部長喎！咁我就覺得哇，又會咁巧嘅咁，即係我覺得神係完全特意咁安排嘅。即係大家見面之後咧，好似一見如故兩兄弟咁，即係攬頭攬頸啊！即係想錫佢一啖嘅係。咁跟住我哋就大家一齊分享下我哋自己教會嘅事工啊，即係講下神嘅恩典啊，跟住講下我哋傳福音嘅經歷咁樣咯，即係好受感動我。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哋幾個人啦，三四個人啦，佢哋就係坐船過嚟啦，佢哋就係原來靠步行嚟到傳福音，無論落雨天晴都係咁行喎。所以當日咧我哋去嗰時咧，其實係落住大雨噶。跟住咧佢嚟咗我哋嗰度啦，佢哋全身已經濕透噶啦。即係我見到佢咁嗰陣時，我覺得好感動。即係神就透過佢哋所做嘅嘢，神就鼓勵我啊。因為有陣時其實當我喺侍奉主嗰陣時喺東浸度，有陣時都會有好忙啊，覺得啊有啲懷疑嘅時候。但係當我見到佢咁嗰陣時，我覺得哇，原來我所做嘅係好微小啦，就會。所以我感謝主，頭件事嚟到鼓勵我。好嗱，咁跟住咧，最後咧，我就想有一個咧叫做自問自答嘅環節，係啦。咁啊咧就同大家講下一啲嘢嚇。咁有啲人問我就係咧，咁去短宣有冇年齡限制嘅咧？咁我答案咧係冇嘅嚇，係咪到先？係啦，係冇嘅，係啦。只要你認為自己咧身體健康，能夠坐車唔暈車浪嚇，咁就 OK 㗎啦。同埋其實我哋今次咧有一班年青人，好似唔好撳到。好，咁我需唔需要咩特別嘅特殊技能嘅咧？咁好，可以再撳啊。OK， 係唔需要嘅。不過好緊要就係你要有一顆愛神同埋愛人嘅心，你要有一個好謙虛咁放低自己，然之後順服咁樣去侍奉主。好，咁跟住咧，咁如果咁可以做啲咩啊？咁嗱，其實好多嘢可以做嘅。你可以幫手一齊嚟到 set up 我哋嗰啲流動嘅診所啦，咁可以登記病人啦，可以幫我哋消毒工具啊，咁可以同當地嘅居民傳福音啦，一齊同我哋禱告。咁同埋咧，可以幫助我哋兒童嘅事工，同埋可以幫我哋煮飯。或者執頭執尾，同埋如果你願意即係將你自己交俾神嘅話咧，我相信神一定會幫你揾一個差事俾你。咁跟住啦，唔識講英文可唔可以咧？咁呢個咧其實絕對可以，因為點解咧？根本當地嘅人咧都唔係好識英文嘅，係啊，佢哋講自己嘅土話嘅，其實係啊，所以變咗咧英文你千祈唔好太好。如果你講得太好成句嘅話咧，佢根本就唔知你講乜啦。所以總係講單字。仲要加埋我哋中文嘅文化上去喎，即係咧要將啲思路就調翻轉嘅，咁咪就好明㗎啦。英文係唔需要太好㗎嚇，係。好啦，咁我哋食啲咩㗎咁？嗱，大家千祈唔需要擔心嚇，我哋嗰邊咧係有飯食嘅，係啦，因為我哋團隊裏邊咧係會有啲廚師，今日去上次丁三樣啦，佢就會煮啲好美味嘅中餐俾我哋食啦。咁之前有阿 Max 煮西餐咁樣嘅，所以大家一定唔需要擔心，食嘅係一定 OK 嘅嚇。好，咁跟住啦。咁我需唔需要受咗洗先至可以去啊？咁係唔需要㗎嚇。OK， 好，咁跟住咧仲有問題嘅。咁成個行程幾多錢咧？好啦，呢個好緊要嚇，呢個同大家講緊一個 burning question 嚟㗎啦，就會係嗱。咁大家係需要咧係自己俾你一個來回機票錢嘅，咁大概係1200蚊。嗱，咁之前咧其實都有弟兄姊妹咧攞喺教會度可以籌款，我哋都會幫你籌款嘅，係啦。咁而東浸咧就會幫你俾晒三餐啦，同埋住宿啦，同埋當地交通費用。咁當然啦係有特別條件咧咁。如果係咁嘅話咧，你就需要同我講一聲，咁我哋就傾傾偈啦，要係啦。咁可能就要安排你，可能要同一同高傳道傾一傾啦。咁但係之前咧，其實曾經試過有一個人咧喺短宣裏邊先至信主，同埋喺當地仲洗埋禮添嘅。咁你會唔會係下一個咧？好啦，跟住可能先至話，咦，我都好想去喎，咁我點樣去啊？咁幾時可以再去咧？咁嗱，呢個咧機會難逢，萬勿錯過。
下年4月2號至到4月11號10天嘅時間嚇，就係復活節同埋學校假期嚟嘅。我哋經已有3個人報名㗎啦，一個就係我啦，一個就係 Max 同埋我個仔燕樂嚇，係啦。咁所以咧就揾我啦嚇，有問題嘅話咧同我講，好唔好？電話喺度嚟嘅，同埋出邊有我個電話喺度㗎啦。好，多謝大家嚇 ，thank you。OK， 都為自己祈禱嚇，到底上帝會唔會感動你呢？好，我哋讀以弗所書第2章8至9節啦。你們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這並不是出於自己，乃是神所賜的；這也不是出於行為，免得有人自誇。呢個係我哋清楚蒙恩得救呢個嘅聖經嘅教導。好，都讓我哋預備我哋嘅心啦，嚟到去奉獻，預備我哋嘅心嚟到去敬拜。我哋同心為奉獻嚟到去禱告。親愛主，多謝你喺我哋生命當中所需用嘅一切，你都係按照你自己嘅恩典榮耀嘅豐富賞賜俾我哋。一切都係上帝你嘅恩典，唔係我哋配得或者可以值得去領受。但係感謝主，你自己豐富你嘅憐憫知道我哋嘅需要，唔單止喺拯救我哋永恆嘅生命可以與主永遠同在，你亦都供應我哋今生所需用嘅一切，所以我哋都獻上感謝。我哋能夠今日可以健康，可以嚟到去有溫飽，能夠今晚可以坐喺呢個禮拜堂，可以同弟兄姊妹一齊去敬拜主啊，都係你自己嘅恩典。所以主，我哋願意喺你嘅恩典當中嚟到去回應，單止係金錢，亦都喺我哋嘅侍奉啦，喺我哋每一天每一日嚟到去為主作見證啦，喺我哋工作，喺我哋嘅家庭，喺我哋鄰舍當中，我哋彰顯上帝你自己嘅憐憫，你嘅恩典喺我哋嘅生命當中，願人都能夠透過我哋能夠認識主。多謝主，我哋求主悅納我哋嘅擺上，亦都引導我哋嘅心嚟到你面前去敬拜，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唔該，司事啊。弟兄姊妹平安，讓我哋一同起立啊！讓我哋用心靈同埋誠實去敬拜我哋天父上面嘅神。喺詩篇138篇，詩人咁話：我要一心稱謝你，在諸神面前歌頌你，我要向你嘅聖殿下拜。為你嘅慈愛同埋誠實稱讚你嘅名，因你使你嘅話顯為大，過於你所應許的。一首詩歌，我要一心稱謝你。我要一心稱謝你。在主神面前歌頌你，我要向你的聖殿下拜，為你慈愛和親切稱讚你名。我要一生
称谢你，在主神面前歌颂你。我要向你的圣殿下拜，为你慈爱和诚实称赞你名。我要歌颂耶和华作为，因你慈爱永远传传。我虽行在困苦患难中，你应许必将我走我。我要歌颂耶和华作为，因你的名大有荣耀。我俯求时，你必应允我，鼓励我，使我心里有能力。我要一生称谢你，在主神面前歌颂你。我要上你的圣殿下拜，为你慈爱和诚实称赞你名。我要歌颂耶和华作为，因你慈爱永远传传。我虽行在困苦患难中，你应许必将我走我。我要歌颂耶和华作为，因你的名大有荣耀。我俯求时，你必应允我，鼓励我，使我心里有能力。我要歌颂耶和华作为，因你慈爱永远传传。我虽行在困苦患难中，你应许必将我走我。我要歌颂耶和华作为，因你的名大有荣耀。我俯求时，你必应允我，使我心里有能力。你必亲传付我的心，你必不离弃你所创造的。以弗所書2章4至5節。然而神既有豐富嘅憐憫，因他愛我們嘅大愛，當我們死在過犯中嘅時候，便叫我們與基督一同活過來。你們得救是本乎恩。感謝神嘅憐憫同埋恩典，賜下耶穌基督成為我哋嘅救主，救我哋脫離罪嘅工價，就係永死。Amazing grace, how sweet the sound that saved a wretch like me. I once was lost, but now I'm found. Was blind, but now I see. 'Twas grace that taught my heart to fear, and grace my fears relieved. How precious did
chains are gone. I've been set free. My God, my Savior has ransomed me, and like a flood. The Lord has promised good to me. His word my hope secures. He will my shield and portion be, as long as life endures. My chains are gone, I've been set free. My God, my Savior has ransomed me, and like a flood, His mercy rings, unending love, amazing grace. The earth shall soon dissolve like snow. The sun forbear to shine, but God who called me here below will be forever mine. My chains are gone, I've been set free. My God, my Savior has ransomed me, and like a flood, His mercy rings, unending love, amazing grace, unending love, amazing grace. 然而我哋唔係就咁得救就算嘅，讓我哋唔好喺信仰上邊原地踏步，我哋將要學習將主權交出，讓基督成為我哋生命嘅主，每天學習跟隨佢，向世人活出與基督相稱嘅生命。再次將我更新，讓我屈身，盡我一生，將我心單單歸向主。俗世所想，全屬虛幻，唯獨你愛方永久。樂意甘心為你傾出，夢與今生的你。
崇敬與稱讚都歸你，你是道路、真理、生命，容我再一次將心歸你，令我再次更新蛻變，崇敬與稱讚都歸你，你是道路、真理、生命，容我再一次將心歸你，令我再次更新蛻變，令我再次更新蛻變，令我再次更新蛻變。我有少嘅禱告，多謝主，多謝主令我哋嘅生命嘅氣息。神啊，讓我哋係咯，喺當我哋在世嘅時候，讓我哋都繼續不斷咁更新，讓我哋更加嘅可以像你主耶穌基督你，求神你帶領。我感恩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得聖名字祈求，Amen。大家請坐。唯有你們是被揀選的族類，是有君尊的祭司，是聖潔的國度，是屬神的子民。要叫你們宣揚那召你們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你們從前算不得子民，現在卻作了神的子民。從前未曾蒙憐恤，現在卻蒙了憐恤。親愛的弟兄啊，你們是客旅，是寄居的。我勸你們要禁戒肉體的私慾，這私慾是與靈魂爭戰的。你們在外邦人中，應當品行端正，叫那些毀謗你們是作惡的，因看見你們的好行為，便在監察或作眷顧的日子歸榮耀給神。經文讀畢。唔該，Grace。OK。有幾多人中意睇欖球㗎？幾多人中意睇 All Blacks 㗎？唔係好識欣賞啊，其餘嗰啲。我初初睇欖球嘅時候，我都覺得，咦，咁肥嘅都可以做運動嘅咁樣啊，打波嘅嚇，原來越肥越好喎，對某啲嘅位置嚇即係特別係前即係打前鋒嗰啲嚇咁。All Blacks 即係而家咧都有好多嘅比賽呢個世界知名嘅球隊嗱，錢咧其實就唔係好多嘅。比起 NBA 或者美國嗰啲欖球嗰啲，即係作為 All Blacks 嘅成員咧，就錢唔係好多。不過咧出名，世界知名，話你能夠成為 All Blacks， 曾經係 All Blacks 係引以為榮嘅咁但係咧你要成為即係 All Blacks 裏邊咧就唔係咁易嘅爭晒崩頭嘅係咪每一年咧曾經無論你曾經幾威但係你今年唔喺狀態。你今年呢，即係你唔夠，你嘅表現唔好，咁就 sorry， 你曾經幾叻都冇用按照
你嘅表現，按照你嘅狀態嚟到選係咪被選入呢個今年年度嘅 All Blacks 啊？人人都好希望啊，好特別打籃球嗰啲嚇，特別啲毛里族啊嗰啲啊，Samoan嗰啲啊嚇，嗰度好渴慕能夠一舉成名嚇。但係喺上帝揀選喺呢個人類最超越、最榮耀嘅呢一個族群裏邊咧，嗰個資格咧就唔係咁嘅。嗰個資格好簡單嘅啫，就我哋願唔願意咧嚟到去相信嚇。呢段聖經頭先阿 Grace 幫我哋讀過啦嚇，唯有你哋係被揀選嘅族類，係有君尊嘅祭司，係聖潔嘅國度，係屬神嘅子民，係好尊貴喎。不過可能我哋即係有陣時唔覺得喎嚇。其實可能喺呢個嘅被造之物嘅裏邊，如果天使嚇或者好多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佢哋警覺呢一個嘅上帝嘅族群呢個揀選啦，哎呀我錯失咗啦就點解我嗰陣時唔回應呢？今日我哋被揀選，有陣時我哋都可能我哋當作必然啊。願呢段聖經去再一次提醒我哋，到底我哋被揀選嘅呢一群嘅，我哋有咩嘅含義呢？目的係何在呢？我哋有啲咩需要留意呢？嗱，咁你今日呢，就係喺我哋嘅信仰宣言嘅第7啦。下一個禮拜呢，就係第8，就完結晒我哋呢個喺呢一個嘅會章裏邊嗰8個信仰嘅宣言。嗱，今日呢呢個嘅唔係淨係得救就算數啦，我得救我要繼續嚟到去成長嘅。呢個係今日我想同大家去分享嘅，就透過呢段嘅聖經嚇，喺彼得前書第2章9至12節。嗱，呢段聖經提醒我哋咧嚇，彼得去提醒當日去寫信嗰啲嘅受眾，佢哋要彰顯作為上帝選民嘅榜樣，以致能夠榮耀上帝自己。今日呢段聖經，上帝都透過呢段聖經提醒你同我哋要活出基督徒嘅特質，係我哋有嘅。基督徒係有特質嘅，呢個唔係靠住我點樣嚟到即係嚟到努力嘅，係其實生命已經有㗎啦。我哋點樣去活出佢出嚟呢？以致我哋嘅生命能夠榮神益人呢？我哋一齊睇下呢段嘅聖經嚇。嗱，呢個寫信嘅時候，一開始呢，第1章第1節，彼得呢就話：使徒彼得寫信俾分散在喺邊度呢？就係呢一笪，即係上邊呢啲啦，本都、加拉太、加帕多家、亞西亞省、比推尼，就係呢度。大約今日呢，就係呢一啲嘅土耳其嘅地方。呢一啲人點解會分散呢？就係好有可能呢，係大約喺《使徒行傳》第8章記載，司提反呢去被迫害，被人用石頭打死咗，然後跟住呢，教會遭受逼迫啦。嗱，嗰度呢就形容呢大教會遭受大逼迫。嗱，我哋咧就睇下就好輕易就過咗啦。遭受逼迫咯咁樣，其實嗰個嚴重性好犀利㗎，可能以致咧當時住喺耶路撒冷嘅人咧耶路撒冷嘅喺呢度，佢哋一路咧就走啦，要走啦，就於是咧越走越遠越安全，於是就不斷咧就散居喺成個亞西亞省㗎啦。如果今日你睇土耳其嘅面積咧，佢大約有78萬公里咁咧就成個紐西蘭咧都係28萬公里嘅啫。咁即係話咧，即係差唔多3個紐西蘭咁大，散居係3個紐西蘭咁大。呢啲基督徒而唔係佢哋嘅地方嚟嘅。好多唔同嘅族群已經住在嗰度，佢哋作為猶太人散居呢啲係基督徒當然係佢哋散居喺嗰度嘅時候呢，
你可以想象係唔容易嘅，係受逼迫，亦都唔能夠翻去原居地咁我哋一陣我會睇下到底係咩嘅意思呢？但好得意嘅喺呢一段聖經之前呢，喺第4節、第5節呢，就講到一啲嘢嘅喎。有陣時我哋又睇點解無情情講石頭，好似唔係好拉更咁喎，同一大堆咁嘅石頭活石活石又唔係好 make sense 啊！石頭係石頭，點解係活嘅咧？咪個石頭識講嘢㗎然後咧話個活石咧又俾人遺棄咗㗎啦。不過咧上帝又預納佢喎，即係人唔要佢，上帝要佢喎然後跟住第5節就話：你哋嚟到神面前咧，你哋又係好似活石咁，即係一大堆嘢，我唔係好明㗎喎。同埋佢放點解保羅你話彼得唔好講一大堆呢啲嘢，然後跟住咧第8節、第9節話：你哋係被揀選嘅族類。咁石頭同被揀選嘅族類有乜關係咧？咁樣原來咧其實佢係用緊一啲嘅例子咧，猶太人當時好明，基督徒亦都好明耶穌基督係呢一個嘅活嘅石頭人唔要嘅但係就成為咗咧呢個神要起呢個聖殿嘅房角石喺一個 building 裏邊，房角石好重要嘅。咁跟住咧，其實講到耶穌就係咁啦。然後跟住第5節話：嗱，你哋信耶穌嗰啲咧，你哋都係石頭係呢個眾數嚟嘅，你哋都係石不過咧就你哋係俾神係揀選你哋咧，就建立你哋咧成為靈宮呢個神嘅家、神嘅教會。所以咧，你睇耶穌係咁咧，你哋都要咁。啲人遺棄，啲人唔要耶穌，棄絕耶穌，佢哋人棄絕你，好必然啦。但係上帝悅納你哋，所以呢，而家你哋面對嘅困難、遇到嘅逼迫，你哋四散唔緊要嘅，神悅納你哋，要建立你哋，使用你哋去成為咧神要建造呢個嘅靈宮嗱。喺咁樣嘅上文下理呢，我哋就會理解啦。我哋係被揀選嘅族類，係君尊嘅祭司，聖潔嘅國度。原來佢有咁嘅意思所以今日基督徒其實，如果我哋喺呢個地上邊俾人笑我哋，話我哋基督徒好，即係你預咗嘅紐西蘭我哋真係算皮毛啦，係咪？俾人哋笑下，人哋話你蠢或者你喺公司裏邊知道你係基督徒，俾人嚟到去即係嚟到去即係歧視你係好小事啦即係2個禮拜後3個禮拜後Open Door 嘅Ewan會嚟分享，哇！嗰啲基督徒因着耶穌嘅名都冇嘅，成家人成家成族嘅人因為耶穌嘅名即係無情情受苦嘅冇。今日其實常有好多啲消息喺非洲又好，喺其他呢啲嘅穆斯林嘅國家一啲強權嘅國家，基督徒嘅生命朝頭早出去。夜晚翻唔翻到嚟唔知嘅喎，無情情喺教會崇拜咧，成個教會俾人周圍揸住啲即係刀槍係咁射殺嘅喎。今日我哋可以好難理解但係今日我哋活在喺呢一度，我哋知道呢個世界唔係屬於我哋，我哋唔屬於呢個世界，所以呢世界為厭棄我哋，好理解嘅我哋唔好眷戀呢個世界。唔係我哋唔係要厭棄呢個世界即係上帝叫我哋喺呢一度活着係有佢嘅心意嘅。但係即係當世界棄絕我哋因為世界棄絕耶穌嘛但係上帝悅納我哋。所以今日咧，從4個層面我哋一齊去睇，即係上帝俾我哋呢一班人嘅呼召，上帝俾我哋嘅使命，我哋嘅焦點，我哋嘅聚即係我哋嘅聚點喺邊度？然後咧，我哋嘅操守係應該點嘅？好啦，我哋睇首先咧，我哋嘅呼召呢度講啦，有4個嘅描述，被揀選嘅族類，有君尊嘅祭司，聖潔嘅國度，屬神嘅子民。我哋今日我冇時間咧，逐個好詳細嚟到去分享4個意思。但係其實4個意思對當時受眾咧絕對明嘅就係我哋。咩叫祭司係咪獻羊獻牛乜嘢係點揀選法咁當時嘅人咧，全部有好多，譬如喺舊約嘅時候有啲嘅背景，有啲嘅典故，無論以賽亞書、出埃及記講到上帝揀選以色列人，就係佢自己按佢嘅心意揀選咯
出埃及嘅時候咧，講到呢啲以色列人咧要成為耶和華神嘅祭司啦嚇。咁以至咧當時嘅人咧，佢哋聽睇到彼得咁樣去同佢哋講嘅時候，佢哋完全明咧，我哋唔係屬於我哋自己，係上帝揀選我哋，唔係因為我哋有啲咩嘅好處啊。所以咧喺一開始咧喺呢個彼得前書第1章23節講到咧，我哋蒙了重生咧，唔係由於能壞的種子，唔係我哋自己靠自己，呢啲係能壞嘅種子啊。我今日會做得好，聽日我就做得唔好噶啦。呢啲會能壞，但係唔能壞嗰啲呢，係上帝嘅生命，上帝嘅透過耶穌基督嘅救恩，佢嘅生命臨到你同我，以致呢一個嘅生命呢係永遠長存嘅。喺第1章第3節講到，願頌讚歸於我哋主耶穌基督嘅父神，他曾照自己嘅大憐憫，藉着耶穌基督從死裏復活，重生咗我哋，叫我哋有活潑嘅盼望。基督徒，我哋今日唔係靠住我哋自己，唔係靠住我哋有啲咩嘅好處吸引上帝，以致上帝唔揀我唔得，係純粹因為上帝憐憫我哋，係出於佢俾我哋嘅大憐憫，以致我哋能夠可以得救。喺第10節，佢話：你哋從前算不得子民，現在卻作了神嘅子民；從前未蒙憐恤，現在卻蒙了憐恤。係因為上帝嘅 compassion， 因為上帝憐憫我哋先至可以咧嚟到去被神揀選，成為佢嘅子民。最近呢，我就每一年嘅讀經嘅計劃裏邊咧，一路讀咧就讀歷代志啊。讀歷代志上頭嗰10章咧係超悶嘅。如果你有讀過嗰啲嘅族譜啊，嗰啲名我都唔識，有啲識啦因為讀過下其他嘅歷代志列王記舊約嘅其他書信有啲名係識，但係大部分唔識嘅。但係有啲嘅名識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即係你會感受到咧，呢啲嘅名啊，呢啲嘅族類咧，呢啲嘅家譜咧，哇！裏邊嗰啲人，我諗真係上帝憐憫佢哋嘅啫喎，裏邊嗰啲人咧又講大話啦，又奸淫啦。又殺人啦，又弄權啦，又拜偶像啦，不擇手段啦，仇殺啦，咩嘢都有嘅喎。點解上帝要揀選佢哋呢？肯定就唔係呢佢哋嘅道德標準。當然可能佢哋周圍嗰啲其他嗰啲民族都唔好得去邊，但係佢哋亦都唔覺得佢哋好啊。有時我諗。即係如果我諗翻起細個讀書嘅時候讀即係中國歷史啊，即係我諗我哋5000年嘅華夏嘅文化，咁當然我哋亦都有我哋好多問題啦咁但係似乎我哋都唔即係相對地可能都好啊，係咪啊？點解上帝要揀選呢一班咁唔起眼、咁細嘅、咁小撮嘅呢一班人呢？一定唔係佢哋有啲咩吸引上帝嘅地方。今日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冇嘢吸引上帝嘅。講真，我哋可能我哋有嘅咧係呢啲不能壞嘅種子，係因為耶穌基督為我哋犧牲，聖靈內住喺我哋生命裏邊不離不棄，以至今日我仍然可以坐喺度嘅啫。講真，唔係。我可以有啲乜嘢能力，我有啲咩堅持，以至上帝話你都幾好喎，唔差喎你服侍我咁多年 OK 啊咁，唔係嘅，係出於上帝嘅大憐憫，我哋可以被神揀選成為佢嘅族類，成為佢嘅子民，我哋可以服侍佢。祭司係要獻祭去服侍啊嘛，服侍上帝啊嘛，我哋被
聖潔嘅意思係 set apart 即係分別出嚟。分別出嚟就代表上帝，屬於上帝。呢啲全部係神自己嘅憐憫，唔係你同我有啲咩好處。所以弟兄姊妹，因為咁我有咩可以誇口呢？我哋遇到我哋有啲咩嘅經歷，或者我哋識多少少嘅聖經，或者我哋侍奉上面曾經多一啲嘅經驗，有乜嘢可以誇口呢？我哋只可以話呢個係我哋僕人侍女應當作，就咁樣。應該有咁樣嘅心態。我哋嘅呼召出於上帝嘅憐憫。我哋睇下我哋嘅使命。神呼召我哋呢，有個目的嘅，係宣揚那召你哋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嘅美德。嗱，有兩個字呢，同大家分享下。一個字呢，叫 exagelo。exagelo 呢個字呢，就係宣佈 report。報消息，咁另外一個字咧，大家都比較熟噶啦。呢個 euangelizo 呢個字係咩意思咧？就係今日我哋咧傳道部 evangelism 呢個字但係呢個字咧就唔單止報消息啦，而個消息係好好嘅，所以傳福音嘅意思咧就係報喜訊啊嘛good news preach proclaim the good news 嗱，兩個字咧係有關係嘅。你中間咧，你睇唔到㗎，可能不過咧，英文你可能會睇到，冇啊，呢個唔係都睇到嘅。佢將佢演繹用英文演繹咗個字嘅時候，你中間見到個咩字啊？前邊 AUA 後邊 IZO 中間係咩字嚟㗎？睇唔睇到個字啊？睇唔睇到 angel 啊？使者、天使。天使就做咩呢？係傳報福音、傳喜訊咯。當耶穌基督出生嘅時候，天使就嚟到去報呢個大喜嘅訊息咯。無論去約瑟嗰度，無論去嗰啲牧羊人嗰度，係嘛？你同我作為上帝嘅被揀選嘅，我哋都係使者，我哋都有呢個責任去宣揚。宣揚咩呢？宣揚耶穌基督喺你同我生命裏邊所作嘅。頭先聽阿 Dennis 分享話佢真係越講越佢興奮過佢喺診所啊！我覺得佢係服侍我琴日先去佢嗰度洗牙，然後跟住佢助手話，佢助手幫我洗牙嗰個，佢話：哇 Dennis 日夜翻嚟都係講佢去 Vanuatu 嗰度，講到佢好想 sell 我要去咁樣嚇。我係啊，我話佢喺教會時間多過喺診所，講真即係當佢經歷到咧上帝咧喺佢生命當中嘅作為，去警覺上帝喺佢生命所做嘅美德，其實我哋都應該咁。我頭先分享過嗰幾個人即係喺另外啲島嶼嗰度去，哇行路去傳福音，日曬雨淋冇所謂，係咪？即係我覺得我哋都需要咧。點解我哋對傳福音咧賴閒呢？會唔會係我哋唔係好經歷到，即係那叫我哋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嘅美德咧？以至夾硬傳咩啊？傳咗幾廿年前嘅嘢，今日我有冇經歷咧？上個禮拜我有冇啲經歷咧？上帝點樣帶我出黑暗入奇妙光明咧？可能呢個係我哋不斷嘅要喺上帝面前咧，去與佢有呢個親密嘅接觸經歷，以至我哋體會到，原來每一日上帝都帶我出黑暗入奇妙光明。有一次有一位嘅無神論者同一個嘅揾到佢同一班人喺一個嘅 Airbnb 裏邊咧，就啲男人嚟嘅喺度即係一個 weekend 啦咁樣。咁到禮拜日朝咧，咁佢哋大部分有一半啦，即係都要基督徒嚟嘅。咁佢哋去教會。咁呢一個無神論者咧就好出名嘅，叫 Huxley Huxley Huxley。咁咧佢就揾呢其中一個咧出名，呢啲人都覺得佢係好好先生嘅一個基督徒。佢就話：你可唔可以唔去教會啊？我想同你傾下偈。咁呢個基督徒咧就會覺得
這我唔夠你講嘅喎，即係你理論你 logic 咁強，我唔夠你講㗎。我都去教會啦咁。咁但係咧呢個無神論者就話：嚟，放心，我唔係要同你拗喎，我淨係想聽下點解你信耶穌，係咪㗎？係啊，你話俾我聽點解你信耶穌。咁於是咧，咁佢就好啊，咁我祈禱。於是咧就喺一席話裏邊，佢就講，佢淨係講佢自己嘅見證。講上帝點樣嚟改變佢嘅生命，佢點樣同耶穌嘅關係喺咩嘅高高低低裏邊係點樣經歷，因為佢相信耶穌喺佢嘅生命嘅作為。講完之後咧，呢一位好出名係無神論，係一路咧嚟到去即係嚟到去好強硬嘅呢一位嘅無神論者咧。佢越講越眼濕濕，越聽越眼濕濕。然後跟住佢話：我都好想信，不過唔知佢有冇信。佢有啲嘅報道話咧，佢死嘅時候咧，有啲基督徒咧，有啲好宗教狂熱嗰啲人咧，寫信俾佢屋企人，話終於佢死啦，而家佢喺呢個地獄嗰裏邊，佢又知道點啦咁樣。嗱，千祈唔好話基督徒唔好咁樣嚇。咁嗰啲屋企人咧攔住截住啲信唔俾佢睇。咁但係咧，佢嘅死嘅時候咧，佢係用基督教儀式嘅喎。嚇，到底呢一位嘅朋友喺佢嘅生命當中有冇起到一啲嘅影響？唔知。我覺得好多時上帝都俾我哋有好多嘅機會嘅，係嘛？係啊，我唔夠人拗㗎啦，咁樣，我都知啊，我都係唔夠人拗嘅。不過上帝唔係要你拗，你拗贏佢冇用㗎，拗贏佢咪覺得輸咗啦，算啦，我唔夠你拗㗎啫嘛嚇。唔係喎，我哋唔係要拗贏人喎，我哋嘅生命到底係點嘅？當然我哋要知多少少，我哋信啲乜嘢，唔好亂嚟嚇。琴日有個夢啊，跟住咧天使叫我咁樣，咁冇意思㗎。即係我要知道呢啲嘅經歷同我信嘅點樣去connect，點樣去連結，係咪？但係我哋嘅經歷一定係有嘅。可能呢啲嘅經歷，當我哋係願意同人分享嘅時候，我喺呢啲嘅無助無望裏邊，我係唔得㗎。基督徒我哋唔係話一定即係樣樣都掂㗎，好多嘢我都唔掂㗎。但係喺唔掂裏邊就係神掂啊嘛。當我哋真誠去同人分享嘅時候，可能神就會使用呢啲嘅有血有肉嘅見證嚟到祝福呢啲好硬嘅心嘅人。我哋會唔會把握呢啲機會，去宣揚那召我哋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嘅美德？第三，我哋嘅專注，我哋嘅 consideration， 弟兄們，你哋係客旅，係寄居。我勸你哋要禁戒肉體嘅私慾，這私慾是與靈魂爭戰。嗱，第一句同第二句有關係嘅，因為我知道我哋係客旅，我係寄居，所以呢，我喺呢個地上面嘅時候，我唔應該呢，即係因為我嘅身份呢，我嘅專注呢，就唔係喺呢一啲嘅肉體嘅私慾嗰度。嗱，唔係話叫我哋唔可以着靚啲，唔可以食好啲，唔可以住大啲，唔係咁嘅意思。但係當所有呢啲嘢成為一啲嘅私慾捆綁住我嘅時候，我唔食呢啲唔得，我唔住咁大唔得，我唔揸嘅靚車唔得嘅時候，呢啲就係私慾咯。上帝叫所有嘅嘢都叫我哋可以享受嘅嚇，不過我哋知道我哋嘅身份，我係客旅，係寄居。嗱，呢一班嘅人完全明嘅，因為佢哋就係分散啊嘛。Diaspora 呢個字就真係呢個字啊，嚇，被 disperse 分散到去唔同嘅地方。嗰啲人係本來係猶太人，分散去到亞西亞省，去呢啲嘅本都、加帕多家呢啲咁嘅地方，係異文化嘅地方，亦都冇公民嘅身份，冇公民嘅權利啊，又要俾人歧視，所以佢哋知道嘅，我哋係客旅嚟㗎，但係又翻唔到屋企喎。
又唔知道喺呢度寄居幾耐喎。彼得咪同佢講咯，我哋基督徒就係咁噶啦。無論我哋慣唔慣喺紐西蘭住，無論你想留低，抑或你想快啲走，呢個世界都唔係我哋永遠嘅家鄉。我哋係客旅嚟嘅啫，或者我哋第二、第三代已經慣晒喺度噶啦。OK， 感謝主，但係都要提醒我哋，我哋有一個更美、更永恆嘅家鄉。呢度係泰國，呢度呢就係呢一粒星，呢度呢就係泰北呢，就係我哋曾經若干年前呢，有好多唔同弟兄姊妹呢，就去過兩笪嘅地方，叫做大谷地，叫做景乃嚇。咁呢笪係咩地方呢？泰北嗱，你見到啦，泰北呢度呢邊境，呢度係緬甸，呢度係泰國，呢度係寮國，呢個就係金三角啦嚇。嗰度呢，嗰度住咗好多啲嘅雲南嘅華人嚇。咁佢哋點解會喺嗰度住嘅呢？嗱，你知雲南呢就喺緬甸上邊啊，即係緬甸上邊就係中國噶啦嘛，就係雲南嚟嘅。咁大約係當國民黨同共產黨仲係打緊仗嘅時候呢，咁就有幾團嘅軍隊呢，啊，就被佢哋嘅司令呢就出賣咗。咁佢哋又唔可以翻去即係中國，因為已經共產政權啊嘛。佢哋又喺內陸，又唔可以走去台灣。咁佢哋只可以呢，就當時呢落咗去緬甸。緬甸呢就又係遭人夾攻嘅，然後呢，勉強呢，佢哋就逃難呢，就去到泰國啦。因為泰國呢就係即係佛教國家嘛，慈悲為懷啊嘛。於是呢，就 OK， 我哋俾你呢喺呢度喺泰北上邊，你哋喺啲村落嗰度呢，你哋自己住啦咁樣，但係冇公民嘅身份嘅。喺嗰度如果有去過嘅弟兄姊妹嚇，即係而家已經好好多咯，過咗幾十年嚇，因為第二、第三代啦嘛已經。但係早期嚟嘅時候，我估係相當困難，相當困難。有思鄉，呢啲又係異地文化，咩嘢都冇，樣樣都要靠自己開始。我相信就好似當時呢啲嘅喺呢個嘅彼得寫信俾佢哋散居喺唔同嘅地方，呢啲嘅基督徒咁樣。經過幾多年嚇，咁你見到有啲呢仲係喺緬甸逃難過去，因為緬甸仲窮過泰國嚇。咁有啲呢，即係真係㗎咋，就咁樣喺攞啲草啊、啲竹啊，咁樣就起間屋㗎咋，冇地基冇成㗎嚇。不過好感恩咧，嗰度唔係好多打風，亦都冇乜地震嚇。同埋好奇妙嘅，上帝看顧人好奇妙。嗰啲嘅草呢，即係你攞嚟做天，即係遮住即係個 roof 咁樣啦嚇。佢哋真係草嚟㗎咯，啲落大雨點算啊？原來啲草即係落大雨佢會散開㗎。佢然後跟住呢，嗰啲水係咁射落去就唔會滴落去屋企喎。不過好凍嘅冬天嗱，你唔好以為泰北好熱啊。泰北12月1月呢係可以好凍，你可以着羽絨嘅。你可以想象嘛？呢啲屋咁樣，啲涼風透骨㗎喎。我真係試過有一年呢，係我哋冬天去，有兩位年青少少嘅弟兄姊妹，個姊妹呢要着羽絨啊！哇，即係可以咁凍㗎。經過第二、第三代，佢哋就唔覺啦，幾好啊！不過佢哋都希望呢，即係唔想留喺山區，佢哋有機會呢就落去但係冇公民身份嘅喎，有啲係偷渡落去嘅喎，所以呢，有好多軍隊嗰啲關卡嘅，佢 check 你嘅。基督徒都係咁啊，即係我哋要知道，無論我哋
而家活着喺呢個嘅地方，無論喺香港，無論喺東南亞，無論去澳洲，無論留喺度，我哋都知道呢，我哋只不過係客旅，我哋係寄居。呢個世界唔係我嘅屋企啊！嗱，呢個呢就係佢哋啱我哋去過呢個大谷地啊，佢哋起咗個好靚好大嘅教會，佢哋嘅宣教亦都做得好好，去緬甸做宣教喎佢哋啊！呢個呢就係我哋去嗰個，原來佢改名做金乃而家景乃嘅原先叫啱啱起好佢哋嘅新嘅教會。弟兄姊妹，你同我好似腓立比書第3章20節話，我哋其實呢有一個更高、更榮耀嘅身份，我哋係天國嘅國民。我哋在地，但係我哋有永恆嘅盼望。所以呢，當彼得話我哋客旅嘅係寄居嘅，你要禁戒肉體嘅私慾，呢個私慾係與靈魂爭戰嘅。即係話，當我哋喺呢個地上寄居嘅時候，我哋知如果有啲嘢嚟到捆綁我哋嚟到專注佢多過我哋專注上帝嘅事嘅時候，呢啲可能就要捆綁我哋，就係同我哋嘅靈魂爭戰㗎啦。我哋就要學去操練呢，嚟到去放低，以致我哋不被捆綁。我哋焦點，我哋 consideration 係喺永恆嘅國度。最後，我哋嘅操守，你哋喺外邦人中應當品行端正，叫那些毀謗你們是作惡的，因看見你們的好行為，便在監察嘅日子歸榮耀給神。我哋知呢，品行端正，基督徒我哋要有品行端正。咁當然就真係唔係我靠自己嚟到去咬緊牙關，點樣都好啦。我要有好嘅言行出嚟。其實係因為我哋有咗呢個生命啊嘛。唯有你哋係被神揀選噶嘛。我哋有一個嘅重生係一個不能壞嘅種子啊嘛。有生命先。有呢個生命，我就不斷去操練。我冇生命係冇得操練嘅。所以基督徒嘅品行基督徒嘅 virtue 唔係我靠我自己嚟到去逼出嚟嘅係上帝嘅生命喺度噶啦。我哋係去操練嘅啫。神透過喺人際嘅關係嘅複雜，神透過喺我哋生命遇到嘅種種各樣嘅難處操練忍耐，操練和睦，操練謙卑。呢啲係上帝俾我哋透過呢啲嘅機會嘅，而我哋嘅就可以靠神嚟到去喺呢啲嘅處境當中求神幫助我哋。嗰個係唔同嘅，因為我哋有呢個身份。所以我哋可以嚟到靠神嚟到去操練，呢個好唔同嘅。OK， 大家知唔知呢個係邊個啊？估下，好熟㗎喎。係啊，維多利亞女王。呢度喺邊度嚟㗎？香港咪有一個咩公園話？維多利亞公園啊嘛，維園啊嘛，呢個就喺維園裏邊嘅。我唔知而家仲喺唔喺度㗎？有冇俾人拆咗啊？仲喺度㗎係嘛？你翻去睇下即係邊個？你翻去你特登去維園睇下佢仲喺唔喺度啊？OK， 呢個咧就係維多利亞女王。OK， 呢個係後生，佢係後生嘅時候幾靚嘅不過老咗嘅時候就咁啦。都似過係咪？似唔似樣啊？似過嗬即係我覺得伊麗莎白靚啲嘅 ，great eloquent 啲嘅伊麗莎白咁但係咧呢個維多利亞咧，當佢係好細個嘅時候，或者 young girl 嘅時候咧，佢咧好懶嘅，即係好曳嘅。咁咧你知啦，即係英國皇宮，佢知道咧邊個可能會繼任噶嘛同埋宮廷好多複雜嘅嘢嘅。咁咧即係知道佢將會繼任嘅時候，但係呢個人咧又唔生性喎，
即係佢點樣話俾佢聽？喂，你要讀好書啦，你要學好啲禮儀啦，咁樣佢又唔會喎。咁嗰啲點咧？你又唔可以穿煲噶嘛，係咪先？你將會做女王啊，咁樣唔可以噶嘛。咁但係咧，即係經過一輪，佢都係唔係好掂啊。咁於是咧，佢哋嗰啲嘅大臣啊，同嗰啲嘅導師啊，咁啊一齊傾偈，都要話俾佢聽，話俾佢聽啦，等佢自己醒醒定定啦，咁樣。咁於是咧，就真係慢慢話俾佢聽，喂，你讀好你嘅書啊！即係如果你做皇帝，你咁樣唔得噶喎，咁樣。當佢慢慢警覺自己係將來會係繼任做英國嘅皇帝嘅時候咧，佢就自己講啦。佢話：如果係咁啊，咁我要醒定啲嚇，即係我要好好嘅嚟到讀好我嘅書，我要好好嘅操練我嘅生命。後嚟佢就繼任成為咗維多利亞女王。今日我哋都係屬於揀選嘅族類啊嘛，君尊嘅祭司啊嘛，聖潔嘅國度啊嘛，屬神嘅子民啊嘛。上帝揀選我哋有冇警覺尊貴嘅身份？因為我仍然咧活着一啲好似流民咁樣嘅生活咧。即係如果我知道我係有呢個 royal blood 我將要繼任，我與耶穌一同作王，我係咪仲係活着一啲閒懶，即係不務正業即係咁樣嘅生活咧？我哋會即係丟耶穌架嘅喎。好好嘅讀我哋嘅聖經，知道上帝嘅心意，唔一定要完美，冇人係完美。不過會唔會我哋真係哇，即係有呢個身份喎？我與耶穌一同作王喎，我都要醒醒定定，會唔會咧？跟住提到啦，第二章第8節之前嗰節，佢話又說作你絆腳嘅石頭，跌人的磐石，他們既不順從，就在道理上絆跌，他們這樣絆跌也是預定的。嗱，呢個講嗰啲咧唔信耶穌嘅人，因為耶穌基督呢嚿石，耶穌唔係要絆跌佢嘅，係因為佢唔信咧，呢個活石咧就成為咗佢哋嘅絆腳石。嗱，不過咧呢句説話跟住彼得就跟住後邊所講嘅，頭先我哋所讀嘅嗰段嘅聖經就係話咧，即係你哋喺外邦人當中咧，應當品行端正叫嗰啲毀謗你作惡嘅咧，因你哋嘅好行為，便在監察嘅日子歸榮耀俾神。即係原來我哋嘅行為咧，好同壞咧，都有呢一個嘅影響。到底我哋係一個嘅成為人嘅絆腳石啊，抑或可以成為別人嘅踏腳石嚟到去見到耶穌呢？我哋嘅行為其實可以有正面，可以有負面嘅影響。今日基督徒其實我哋喺人嘅面前係有影響嘅，不過呢個影響係好啊，呢個係壞嘅呢？主係活石，佢被人遺棄咗，但係神揀選我哋跟隨耶穌嘅人，我哋都好似活石，好似耶穌基督咁樣被遺棄，但係上帝揀選我哋，建造我哋成為靈宮，作祭司，藉着耶穌，我哋嘅生命嚟到獻俾神，成為一個神所悅納嘅祭。呢個就係我哋被揀選嘅族類，君尊嘅祭司，聖潔嘅國度，屬神嘅子民。我哋嘅生命如何嚟襯托上帝俾我哋嘅呼召呢？我哋生命嘅焦點點放呢？我哋嘅行為點樣影響人呢？我哋一齊同心祈禱。天父，多謝你俾我哋你自己嘅話語，
昔日呢一啲嘅散居作客旅作寄居嘅，收到彼得呢封嘅信，都俾佢哋有提醒鼓勵。今日主啊，願你亦都透過呢段嘅聖經去提醒我哋呢班被你揀選嘅人，我哋嘅生命點樣去回應你，我哋專注喺上帝你自己嘅事情上邊，以致我哋嘅生命能夠去影響祝福我哋身邊嘅人，去榮耀上帝。求主憐憫，我哋一齊起立啊！我哋憑信心領受從上帝而嚟嘅賜福。但願天父上帝嘅慈愛、耶穌基督嘅恩典、聖靈嘅安慰，常常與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Amen. Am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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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祝福大家嚇。咁大家分組嘅時候咧，可以大家分享啦，彼此嘅鼓勵啦，彼此嘅祝福。